好，我係喜家美好生活館，我係你哋嘅體驗官 Candy。咁咧，我依家喺惠州，我依家喺萬達廣場旁邊。呢度咧係一個次新小區。我哋今日嚟做咩咧？因為咧而家有個業主啦，你睇大家睇到喎，哇，好靚啊！一個新裝修，全新裝修嘅，啱啱新鮮出爐，新裝修咗個大橫廳4房2廳2廁嘅一個新嘅裝修完嘅屋企嚇，咁叫我哋嚟睇下喎。咁體驗官係做咩咧？咁睇下佢呢度裝修質量點啦。咁呢啲邊邊角角好唔好啊？做得好唔好啊？完成得好唔好咁咧？特別仲有一樣嘢就係健康啦，梗係咪先？咁一家大細住入嚟，肯定係健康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就從方方面面，咁我哋大家帶住鏡頭，我哋一齊睇下呢個屋，大家睇呢個屋裝修靚唔靚先？咁好啦，咁我哋呢個大環廳大家睇到啦。咁我哋而家先睇個陽台先。呢個陽台咧，咁嗱，而家啱啱太陽落山啦，咁就可能大家睇唔係好清楚，但係咧好斜風嘅呢度係啊，嗱，視野都好開揚，咁咧陽台兩邊咧都預留咗係啊擺落去水嘅位置咁啊，大家係自己安排啦嚇，點擺都得。咁好啦，咁依家洗衣機嘅位置喺呢度 OK 啦，咁咧呢度呢個而家陽台咧大概一個2.2米乘於4米嘅空間啦。咁呢個空間咧，大家咧除咗可以擺洗衣機之外，種花啦，係咪先？呢度整個細嘅茶台啦，欣賞下呢個風景啦，吹下風都係幾 relax 嘅，係啊。咁咧，我哋睇翻依家睇翻個廳啦。呢個大橫廳咁，即係呢個4房啊嘛，3代同堂咧，大家喺呢個大橫廳住咧都好舒服嘅。咁而家咧呢度咧係個電視櫃先啦，電視背景牆咧，依家佢而家個業主呢個搭配咯都幾靚嘅。咁呢個咧係岩板啦，咁係啊，呢個係而家係好興嘅，依家叫意式輕車風啦。咁下面咧擺位咧就可以好好擺啦，自己就擺啲公仔又好，擺啲書又好，擺啲乜嘢都得。咁咧而家預留咗呢個咧，可以擺一個。可能100寸都擺得落啊！呢個我冇帶尺嚟量，我唔係好知嚇。但係咧，成個佢嘅搭配嚟講咧，係有層次感同埋有點講咧，都幾襟睇啊！有層次感，有輕奢感，同埋係襟睇嘅，係啊，係啊。咁咧，我哋而家睇翻呢個廳啦，同埋呢個餐廳嘅位置，客廳同餐廳。而家咧，客廳同餐廳都係做咗吊燈嘅設計嘅。咁呢兩盞水晶燈咧，咁。點講咧？係同一個系列嘛，係咪先？咁而且咧，成個客廳同餐廳嘅位置，唔係嗰個燈光都好和諧，係嘛？一家咁樣樂也融融嘅感覺啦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我哋睇下呢個餐廳位置。餐廳位置咧，依家係擺咗一個長方形嘅台嘅。咁而家擺咗4張凳。咁嚟緊咧，其實可以兩邊都仲有好多闊桌嘅，就算6個人啊，哪怕8個人都 OK 嘅。8個人逼結咧，6個人都好鬆動嘅，係啊。呢度嘅位置咧，仲可以擺一個雪櫃嘅位置嘅。雪櫃咧，呢度可以擺一個，大家可以睇到嚇，可以擺到個1.2米嘅都好，係好輕鬆嘅呢個位置。咁雙口門就擺到啦。咁而家我哋睇翻呢個儲物空間。咁其實咧，呢個業主咧真係點講啊？佢揀呢個儲物櫃咧，真係好犀利咯！點解咁講咧？第一，因為咧佢有一個層次感，顏色有深有淺啦，由淺到深咁樣啦，而且有玻璃門啦，有空間感啦，各種搭配嚟講，佢呢個視覺上嚟講係好靚仔嘅。另外咧，睇到儲物空間係超強大嘅，又有櫃桶啦，呢邊有櫃桶，有3個櫃桶啦，咁好大啊！呢個櫃桶好大係嘛？好大係啊，咁。而家咧業主叫我哋嚟睇下有冇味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覺得點啊？呢個裝修公司整得靚唔靚仔啊？咁健唔健康啊？咁我哋睇翻啦，呢啲儲物櫃嘅空間係大啦，係咪先？大家都睇到哦。睇呢邊你可能睇唔到。係啦，撳去。儲物空間大，而且係冇嗰啲好勁嘅、好濃郁嘅化學味，係冇嘅，係有少少木嘅清香嘅啫，係啊。咁而家大家睇翻呢個板材啦，我哋而家睇翻個板材。咁呢個板材咧，係而家係用緊呢個係9厘嘅一個厚度嘅，咁係一個好硬淨嘅厚度啦，係啊。咁咧儲物空間大家覺得點咧？我就覺得可以擺好多嘢，真係可以擺好多，一家5口4口都隨便擺啊！呢啲上面係酒櫃啊，係喎，仲有同大家講一聲就係，如果大家係有啲擺一啲玻璃櫃、酒櫃嘅位置咧，對於我哋女士啊，或者係
打掃衞生嗰條友咧係真係好友好嘅。點解？因為咧佢唔會入灰塵啊。咁呢度係基本上唔會入灰塵嘅，就好乾淨啦。咁下低呢啲咧咁就正常打掃就得啦。咁我哋睇翻呢度咧，呢度係我哋入門口嘅位置嘅。咁呢個係一個穿透嘅設計啦，有打燈啦，呢個有個第時可以自己睇下買咩裝飾品啦。呢個貼面咧係特登揀咗呢個貼面嘅，因為咧佢係點講？從視覺上嚟講咧係亮點嚟嘅，成個空間咁就透咗出嚟啦。係啊，大家可以睇睇，成個空間咁咧就真係好靚嘅，就唔會死板啦。所以大家咧，我建議大家以後裝修嗰陣咧，特別係做呢啲咁嘅儲物櫃嘅時候咧，大家就可能加啲錢啦，或者唔同阿姐姐同阿銷售姐姐講唔使加錢送啦咁啊。其實通常咧做一啲咁嘅跳色咧，或者突出嘅唔同嘅咧，係令到成個空間感係唔同，同埋顯得嗰個業主好有 taste 嘅，係啊。大家可以留意下，睇下覺得呢個 Candy 講得啱唔啱嚇？第時話翻俾我知。咁咧好啦，咁呢個咧係一入嚟就一個入戶鞋櫃啦。入戶鞋櫃咧，佢咧呢個一個鞋櫃做咗嘅，同埋上面咧係一個儲物櫃嚟，同埋電箱都喺度嘅。係啊，我哋就啱啱擺咗嘢啦嚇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咧呢個儲物櫃鞋櫃嚟講咧係真係好靚仔嘅，特別咧大家要留意呢個位置，即係呢個位。係啊，呢個位置係呢個位置要留意，就以後大家屋企咧呢個做呢啲可以擺拖鞋嘅。咁我哋翻嚟入嚟換拖鞋咧就啱好啦，啲拖鞋就攝喺入邊，唔會散收啦。咁我哋屋企着翻嚟啲鞋咧就擺翻入去就得啦，好乾淨，好企理啦。係啊，咁好啦，我哋呢邊啦，呢邊係我哋嘅第一個房間，係一間陽光房嚟嘅。咁而家咧業主係做咗風窗嘅，咁呢個風窗嘅一個嘅，咁咧我哋睇翻呢個啦，成個係暖色調嘅，咁咧呢啲咧係乳膠漆，咁而且咧真係嗱冇乜甩灰，冇甩灰嚇，冇甩灰，我哋嚟睇先，係冇甩灰嘅啊，係冇甩灰。咁咧而家咧做咗2個窗嘅，我哋試下睇下點。咁咧其實咧，大家聽下。好安靜嘅，係啊，成個小區係好安靜嘅，因為呢邊咧大亞灣呢邊其實咧真係比較安靜嘅，冇乜大嘅工地啊，各樣嘢基建係冇乜嘅，咁啊成個小區係好安靜嘅，同埋呢度咧係好扯風嘅，而家都我哋感覺到啲空氣嘅流通。咁咧一入門口呢間房咧，業主咧做咗咧預留咗一個空白嘅位置，我唔知佢中唔中意打麻雀啊咁樣，呢個打麻雀其實幾好，我幾中意。咁咧，另外就係譬如你要做書房又得啊，咁小朋友嘅嗰啲書房同埋大人嘅書房啊、電競房啊，即係功能房。呢個功能房大家預留咗好好啦。咁譬如你即係有人嘢多啊咁樣，大家先可以攞嚟做儲物房都得，係啊。呢間咧房咧，咁一樣係做咗我哋睇翻個工藝啦，係啊。裝修工藝上面係做咗啲線條嘅，係天頂嗰度做咗啲線條，成個空間感咧就出咗嚟啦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業主咧嗰啲 taste 係幾好嘅。咁樣因為下面個乳膠漆嘅色咧係深啲噶嘛，大家唔知睇得出喺個鏡頭。咁咧變咗咧，其實佢嗰個空間感係好好嘅，係啊，係啊。咁好啦，你哋覺得呢個陽光房如果係你會做咩咧？係啊，你話俾我知。我哋睇翻呢邊啦。Hello，我哋翻嚟啦。呢度咧係一個廚房嚟嘅，大家見到嗬。廚房咧好簡單啦，咁佢係一個 L 字形長方形嘅一個而家呢個儲物櫃都係咁樣擺嘅。咁爐頭啊，抽油煙機同埋嗰個嗱。熱水器都有，係啊，熱水器都全部擺喺呢邊嘅。咁呢度大家睇翻呢個洗手盤啦。洗手盤咧，其實呢個洗手盤都係幾好，一個大嘅一體嘅洗手盤係要大嘅，呢個幾好。咁啊嗱，呢度擺住預留咗擠嗰啲青菜啊或者乜嘢淋什嘢先啦。咁呢個洗手盤咧，佢你見到有水流係一致嘅向下嘅，咁而且一個大嘅，咁啊大家洗嘢就好方便啦。同埋咧，我要提醒大家一個即係喺廚房做嘢，同埋喺廚房煮菜啊，或者係煮飯啊，同埋即係喺呢度工作嗰啲，大家去煮嘅。大家睇到啦，如果我呢度整嘢咧，係啊，我係有少少烏低身先啱嘅，或者喺呢邊咧睇，我要少少烏低身先啱嘅。咁變咗咧，大家可按照大家嘅同埋呢個炒餸都係啦，我係有少少烏低身得嘅。咁變咗咧，呢個位置頭啊，同埋呢個
台面嘅位置可以按照大家嘅身高嚟去調整嘅，即係譬如我煮飯多咁啊，呢間屋我係女，假如咁講我係女主人咁，按照我個身高嚟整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大家可以調整嘅，唔使額外加錢嘅，係啊，第時同設計師姐姐講就得啦，呢個好簡單，係啊。呢個真係條腰就唔會咁赤痛啦，因為彎得身多真係好辛苦下㗎。咁好 sorry 啊，唔好意思，講翻嚟呢邊先。咁咧，大家有冇見到呢度咧係冇預留到呢個，即係呢個空間啊，係冇預留嗰個擺雪櫃嘅位置啊。咁雪櫃咧就係擺翻啱先我頭先講餐廳個位置咯，因為呢個空間就係咁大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咪就下位咯。咁而家睇翻呢度。咁咧，呢間屋大概係住4到6個人度啦。咁呢個梳化位置咧就啱啱好啦。係啊，好闊綽嘅。呢個梳化係差唔多3米長嘅一個梳化。咁3米長嘅梳化喺個大橫廳嚟講係大氣啦，係啊，好舒適啦。咁而且空間咧係綽綽有餘。所以其實講真，喺呢間屋企住咧，你 taste 有咁好咧，真係好舒服咯。係啊。咁睇翻呢邊，咁咧喺呢度係有4房2廁嘅，咁呢度係另外一間房啦，係啊。呢間房咧，其實係而家即係講真，我哋呢間屋真係好靜好靜嘅咯。嗱，呢個一個到頂嘅儲物櫃，呢間房一樣係做咗水晶吊燈，同埋每間房都做咗線條嘅。咁空間感嚟講就即係有跳式嘅設計咧，個空間感就冇錯。好好啦，咁大家咧真係喺入邊真係會覺得好舒適，同埋覺得身高好高，成個空間感好舒適，真係好舒適。同我之前睇嗰啲冇做上面嗰啲線條嗰啲比咧嚇，咁啊真係感覺個空間感高啲㗎，即係覺得即係有位置高啲，所以下次如果我屋企裝修，我都會咁樣整咯，真係㗎。咁好啦，咁我睇翻先，咁呢個張床咧係1.5米嘅床，咁咧佢擺咗一個床頭櫃嘅，咁嗰邊係飄窗，係啊飄窗嚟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其實我哋成個拍攝過程之中好安靜，淨係聽到我把聲係咪？係啊，成個拍攝過程好安靜，因為成個小區都好安靜。係啦，咁我睇翻呢個櫃啦 ，sorry 唔好意思兜咗咁耐。咁呢個櫃到咗通到上面嘅，係啊。咁呢個成個櫃門咧，呢個櫃門係30嘅，呢個櫃門係30嘅，打開咧都係你睇成個空間係好大嘅，係啊，睇到唔會好咩？咁我哋就聞下個味道啦。真係冇嗰啲科技很活嗰啲味咯嚇。呢個上面咧嗰啲係摺疊區，跟住一個掛衣區。咁嗱好多掛衣區，哇！下面係一個掛衣區嚟嘅，係啊，sorry。下面一個掛衣區，成個空間真係利用到最後嘅1厘米，係啊。呢個成個空間嚟講，即係呢個業主啊，真係好有 taste 咯。所有啲空間利用到最後1厘米真係好勁㗎，係啊。好啦，係啊，呢邊咧，佢係3間段嘅一個洗手間，咁咧洗手盆喺出邊嘅，咁洗手盆咧呢個位置咧都做咗呢個洗手盆嘅儲物櫃嘅，我都唔知點開，唔好意思，呢個唔知點開，唔知點開啊，是但啦。咁咧呢個鏡智能鏡啊，唔知有冇通電喎？唔係喎，唔知喎，是但啦。總之鏡櫃就好咗啦。咁鏡櫃咧，我哋睇下洗手台呢啲。咁咧，你睇到洗手台呢邊咧，佢全部有加咗縫邊嘅呢啲，你睇到未啊？啲全部後期加咗縫邊嘅，全部有做咗收邊嘅，見到冇？係啊，全部做咗尾縫嘅，我哋叫做尾縫咧，即係其實佢而家咧嗰啲縫咧，全部有整過嘅，係幾好。呢個洗手盆嘅深度都 OK 嘅，成個佢叫我哋睇下嗰啲儲物櫃嗰啲味道大唔大啊？因為一家大細最緊要健康係嘛？咁個個都係咁噶啦，所以我哋要睇真啲。咁咧好啦，我哋睇翻呢度先。其實呢度咧成個我真係覺得呢個設計師都真係幾勁，成個空間感係好靚嘅，即係連呢度都整咗嗰個燈帶，我真係覺得咧我好。雙眼皮嘅燈帶，我覺得好意外咯，但真係好靚啊！呢度真係。好啦 ，sorry 講翻廁所先咁。好啦，呢度係乾濕分離嘅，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我入嚟試下呢個位置啦嚇。咁咧呢個有差唔多1.2米闊嘅呢個闊度差唔多1.2米啊，有係啊。咁咧呢個都做好晒嘅。
咁啊，呢個水槽都佢個水槽都滲水做得好靚，你哋見唔見到？呢啲水槽咧全部係流到嚟呢度嘅，成個水槽咧係做得好靚，呢個設計真係唔錯，同埋呢個手工都唔錯。冇啦，呢個係智能廁所嚟嘅，呢個係啊，我哋就冇試啦。咁啊，睇翻呢個門啦，我睇啲呢個係咁樣咯，啊，雙層玻璃門嚟嘅，咁都睇唔到嘅，其實都。咁成個廁所咧都係好闊、好寬敞嘅，好闊綽嘅，係啊，空間幾好。咁我哋過嚟呢邊啦，呢度係我哋嘅第三間房。呢個第三間房依然都係將儲物功能開發到最後1厘米嘅一間房，係一個榻榻米嘅房間，係啊，榻榻米嘅房間。咁依然啦，我哋睇下啲櫃嘅品質啦，因為業主同我哋再四咁強調啦，而家睇到咧係真係冇味嘅，成間房都係冇味嘅，而且咧成個小區俾我感覺真係好安靜，喇叭聲都冇嘅，車聲都冇，係啊，冇乜聲嘅。咁好啦，我哋睇翻呢個榻榻米嘅房間，榻榻米嘅房咧，咁呢度佢係做咗一個1.5米嘅床啊，1.5米嘅床咯，係啊，咁仲有咩特別咧？呢個房間係啊，呢度就係啱小朋友住咯，因為佢個長度唔係好咩，即係唔係好夠啊。呢個長度唔係好夠，呢個係啱小朋友住嘅。呢個一個係小朋友房啦，係啊，sorry，我真係呢個係小朋友嘅書房嚟嘅，同埋佢嘅睡房嚟嘅。咁咧小朋友嗰啲衫啊、書簿啊、各樣嘢，小朋友嗰啲公仔啊都可以擺得到，即係係咯，呢個設計唔錯。好，我哋睇翻呢度啦。咁咧，呢度係我哋而家嚟緊去入去個套房啦，就係主人房嘅套房。主人房嘅套房呢個都幾骨子係咪？好得意係咪？咁呢個主人咧係一個好有趣嘅人嚟嘅，我都覺得佢啲 taste 又好係咪？揀嘅顏色又靚啦，咁啊所有嘅收納又好好啦，呢啲咁骨子嘅都有，真係好得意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呢邊啦。咁呢個套房咧係咁樣嘅，入嚟呢度咧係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咁呢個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一樣係智能馬桶啦。咁呢個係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好啦，然之後咧，我睇下，大家同我哋一齊嚟睇下啦。呢個位置咧都係好寬敞嘅係嘛？都覺得係好寬敞係嘛？唔會好局促係嘛 ？OK，呢度咧洗手盆都係好寬敞。啊，呢度仲整咗呢啲掛衣嘅，係啊，呢啲大家呢啲咧要買呢種，係要提醒下大家呢啲。呢啲可以摺疊嘅掛衣真係神器嚟㗎，洗手間神器。你唔用嘅時候就將佢噏上去，你沖完涼啊就換完衫啊將佢噏上去就得啦。用嘅時候真係好，又唔會壓定，呢個真係好勁，我要點讚真係。咁好啦，呢啲我睇下佢點啦。依然冇乜，真係唔係好冇嗰啲甲醛味嘅，真係非常之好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呢個沖涼房嘅位置，呢個大概係1.2米咁樣，好闊綽，好寬敞啊！即係跳舞都冇，兩個人跳舞冇問題真係。呢度個窗已經係做咗呢種嚇，你嘅呢家呢個窗咧係做咗呢種入邊有白折頁嘅窗嚟嘅，呢個係啊，呢個一個白折頁嘅窗嚟嘅，好犀利呢個係啊，又可以遮人啦，又可以透光啦，咁幾好嘅係啊。呢個都係一雙層玻璃嘅一個係啊，透光唔透人嘅 OK。好啦，呢個套房我哋睇翻啦。呢個套房又係一個開發儲物空間到100%嘅，過嚟大家過嚟睇睇呢個，又係一個好大嘅儲物櫃啦，係咪？掛衣櫃，好大嘅衣櫃同埋儲物櫃，都即係1年4季嘅被，1年4季嘅衫都隨便擺啦，係咪？2個床頭櫃都已經預留咗啦，係啊。咁呢間房咧係冇做飄窗嘅，呢間房冇做飄窗嘅，就係做咗咁樣冇做飄窗咯，係啊。我哋睇下點樣，係冇乜噪音嘅，成間房好安靜嘅。咁其實而家講真啦，喺大亞灣住嚟講啦，咁大亞灣依家住嘅人口唔係好多，成個小區嘅，即係我哋而家成個區嘅人口唔係好多，同埋咧唔會塞車嘅，生活嚟講係慢節奏幾舒服嘅。
係啊，咁歡迎大家過嚟大亞灣揾我哋玩啦，係啊。呢間屋咧就睇差唔多啦，但係咧個門嘅位置，大門嘅位置都幾靚嘅喎，好靚仔下嘅好對於我嚟講真係幾奢華、輕奢風嘅一個大門口。我哋而家帶大家去睇下呢個入戶門先。而家我哋呢邊所有嘅鎖都係用智能密碼鎖、指紋鎖嘅，係啊。咁我哋跟我哋嘅鏡頭出嚟睇睇啦。咁係啊，sorry，燈，OK，出嚟。嗱，呢個門大家覺得靚唔靚仔咧？係啊，呢個其實真係成個我哋呢邊大亞灣咧，都係而家講真啊，用嘅都係智能密碼鎖啦。咁呢個小區咧，講真啊，係呢個門係幾靚仔嘅，因為佢好多金屬嘅線條呢啲咧係好輕奢風嘅，即係比其他小區嚟講，真係呢個門都幾靚嘅。係啊，好，業主你好，歡迎翻屋企啊！我係你哋嘅體驗官 Candy， 係啊，歡迎翻屋企。你哋覺得呢個112平嘅大橫廳4房2衛2廁2房嘅呢個房點咧？呢個業主，你哋覺得呢個業主 taste 點啊？咁講真，我就好中意呢度啲收納嘅所有嘅櫃啦，同埋啲特色嘅家私啦。咁其實嚟講，呢個業主真係好靚咯，同埋成個啲設計都好精緻。呢個係意式輕奢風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頻道啦。係啊，我喜家美好生活館嘅體驗官 Candy，拜拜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